甲流病毒侵襲唔使用一堆藥嘅，教你一招嚟應對。咁最近咧甲流呢個病毒咧就比較流行，好多人都中咗招，會表現咧身體發熱發興啦，一直咧都比較難退。喉嚨咧就好似食咗刀片咁樣，講嘢咧好辛苦。過多幾日就會出現一啲咳嗽啊、咳痰啊，咳出嚟嗰啲痰咧多數都係黃痰，反反复复好折磨人。後生咧仲話扛得住啦，最怕咧就係傳染俾屋企啲老人細路啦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味臨床上比較常見嘅藥嚟應對。呢隻藥咧就係金蓮清熱泡頭片，佢有清熱解毒、利咽生津、止咳驅痰嘅作用。即係唔好睇佢咧細細一粒其實佢用途咧比較廣泛嘅。比如呢次流感出現一啲身體嘅發熱發興、咽乾咽痛、咳嗽咳痰，以及一啲流行性感冒上呼吸道感染都可以用到佢嘅。大家記低未呢？